Cambridge 呢個 brand 係咪啊？我唔係好熟喎，可唔可以介紹翻其實有啲咩特別咧？咁其實Cambridge 係一個英國嘅 Hi-Fi 品牌啦。我哋由1968年至到而家已經差唔多成50年歷史啦，一直都係做緊啲高端嘅兩聲道音響為主咯。咁或者今日我哋都有唔同嘅套裝喺度推介緊俾啲朋友去買。咁或者你平時用開啲咩信源嚟聽歌為主咧？其實我都係用手機咯，出咗門口。咁如果真係喺屋企嘅話，我就聽翻 Blu-ray 嗰啲碟咯就。明白。咁如果係咁，我會建議你考慮下我哋呢個新嘅 CX 系列啦。因為本身如果你話可能聽開傳統嘅 CD 咧，佢可以簡單啲就可以用一個 CD 嘅 transport 播翻我哋一個合併機，咁啊已經可以出到一個好啲嘅質素。咁如果你話用手機方面嘅話，我會建議用我哋最新呢一個 CXN 嘅Never Player，因為佢除咗你可以手機直接藍牙或者 AirPlay 可以直接播到歌落去啦，而且佢亦都可以經過你屋企嘅 router， 經過你嘅網絡去攞到你個 storage 裏面個 NAS drive 啦，或者一啲 portable hard disk 裏面嘅歌啦，佢都可以做到一個升頻嘅，甚至可以解讀到一啲高質素啲嘅檔案都可以，包括 DSD file 嗰啲。咁呢部咧，呢部有啲咩分別㗎嘛？呢個係我哋 Cambridge 嘅入門級嘅一個兩聲道嘅組合啦。咁可能有啲人未必用手機聽歌咁多，都係想話聽翻我以前有啲舊嘅 CD 啦。咁呢一個組合嘅話，其實係最優惠同埋最容易入門，係擺到喺屋企嗰度聽翻啲 CD， 而且佢可以亦都接駁翻你屋企其餘嘅一啲可能 DVD 機啊或者電視啊，咁都可以直接落翻個信源落去，咁可以做嘅。即係如果可能買啲禮物俾爸爸媽媽嘅，就可能呢個都好啱使。係啊，冇錯呢個。哇！呢個白色都好靚喎，咁呢個有啲咩分別㗎嘛？呢個主要最大嘅分別就係其實你睇到頭先我哋之前介紹嘅組合咧，都係主要係一啲分體機為主。咁但係因為你知道香港嘅地方比較細啦，尤其是我哋住緊嘅屋都比較環境比較狹窄，比較細。咁有啲人都會覺得擺到太多機喺度，好似有啲唔方便。咁我哋呢一部 Cambridge 嘅 One 咧就係一個一體式嘅機。咁佢除咗可以播放到 CD 啦，亦都可以支援藍牙傳輸。咁你可以手機 tablet 都可以播歌落去直接，而且佢可以有個 USB-B 俾你插翻落去電腦，直接去播歌。經過佢裏面個解碼可以解翻到你啲高清嘅 file 嘅。冇錯，係可以。而且佢有個 DAB+ 嘅功能啦，可以上翻去聽收音機都得。你知我哋 Cambridge 除咗做一啲高端嘅 Hi-Fi 音響之外，其餘我哋另外一個產品系列就係做一啲民用式嘅藍牙喇叭。咁 Air 100V2仲有個特別之處就係佢本身咧 support 咗一個網上嘅收音機，網上電台。咁你可以 preset 翻5個台喺度，咁跟住之後你一撳翻就會自己 connect 翻落去㗎啦。同埋佢可以支援到 AirPlay。但係呢度咧有講真有咁多產品啦，有冇話你自己會推介邊一隻，或者邊隻啲優惠會比較多啲㗎嘛？如果今日嘅我會建議我哋有一個套餐嘅會場價嘅一個兩聲道入門嘅兩聲道組合。即係呢個入門級嘅，送俾爸爸媽媽嘅。呢個就首選呢個。因為本身我哋今日做咗一個優惠價，就CD 嘅機 CD player 同埋一個合併機連埋一對喇叭成個組合價，我哋做咗出嚟咗會場嘅優惠價啦。咁而且因為過往 Hi-Fi 就俾人哋感覺好似淨係發燒友先會有，或者有錢人嘅玩意。但係其實我哋 Cambridge 呢個品牌想做出嚟嘅產品就係令到大家都覺得有一個能夠支付到嘅價錢，都享有到高質素嘅產品。係啊，因為其實 Hi-Fi 唔係發燒友先可以享有，其實應該係中意音樂嘅朋友應該都要有。冇錯。咁所以我會建議呢套。好啊，多謝你 Kevin。